開始未咧？應該開始咯喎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上個禮拜我哋有冇直播啊？上個禮拜冇，我哋因為我啱啱喺日本翻嚟，有啲忙啊咁樣。咁咧就嗱，今日咧我哋咧就其實呢個話題我哋想講好耐嘅。咁咧嗱，大家咧就唔使打配方啊嚇，因為咧呢個今次咧其實係冇配方嘅，係教大家一啲滅絕嘅小貼士，係用我哋啲原料嘅咁樣。咁嗱，今日咧我都講翻啦，我哋嘅關鍵字啦咁樣，咁我可以打優惠啦，打 IFA 或者打 Rose 啦咁樣。一陣間咧我先講下究竟點解打 IFA 亦都打 Rose 咁樣咧咁樣。咁好啦嗱，咁咧其實咧呢個點解我會出呢個直播咧咁樣？咁咧我亦都其實試驗咗好耐㗎啦。咁啊好多學生咧嗰個效果都好好，都包括埋啲學生都試驗過啦，我哋。係啊，咁嗱我都講啦嚇，都係大家睇我哋直播嘅咧，都係希望大家可以留言啦，咁跟住就可以打一啲優惠啦，打 IPay 或者打 Rose 啦，咁同埋幫我哋做三寶啦。咁我哋做咩三寶咧？咁樣就係啦，分享啦、like 啦同 share 啊 share 即係分享啦，係咪？同埋 like 埋我哋個 post 啊咁樣。咁咧嗱，今日咧我哋咧其實咧就會有啲小貼士俾大家分享嘅。咁咧就可能咧大家咧用呢支嘢嘅時候咧，根本大家就已經有㗎啦，我相信已經有㗎啦咁樣。咁咧就係其實咧就係我哋嘅蘋果幹細胞嚇。咁咧今日咧冇咩配方嘅，係教大家100%用。係啊。咦？聽完之後係咪好驚啊？咁樣呢度咧我就要初都有啲驚嘅，真係咁樣用。係啊，咁但係個問題咧，點知效果係非常非常好啊！咁點解咧？呢個咧其實唔係我自己識用嘅，係有個客識用係嘛？呢個咧就要留翻阿 Eva 講啦。係試完係點咧？試完佢係好似係咪俾佢老豆用啊？你話？係有個客咯，你買好多支係嘛？有幾個都買好多支嘅，有幾個都係買好多支。咁有啲講下講下咧，原來佢哋大家都係直接搽嘅，咁但係效果真係好好嘅喎，因為佢哋通常500ml啊100ml咁買嘅。同埋咧有啲咧就係要一支支買，但係買好多支，買好多散支咁樣一支支。係啦，咁咧我記得其中一個咧就係買俾老豆用。你嗰個就買俾老豆啦，我嗰個咧就佢買俾自己用嘅，佢都用得好快嘅。係啊，咁樣，咁咧但係佢係咪100%用？係啊，100%咯。係啦，佢就係話俾我哋聽100%用啊！嗱，我平時咧我教你咧，蘋果幹細胞咧，實際嚟講咧，佢係用2至5%嘅啫，2至5%。咁咧已經效果好好㗎啦，咁樣佢可以夾其他。都好光澤嘅。係啦，咁咧佢咧本身咧其實呢個係好出名㗎啦，出咗好多年㗎啦，我哋都賣咗差唔多叫做賣咗，咦睇下先呢度。Sorry 啊，咁咧賣咗咧。即係我哋講咧，已經差唔多，我都賣咗10幾年嘅啦，咁樣佢都出咗。講到好老咁啊，10幾年咁樣。10幾年，我哋呢度都十幾週年喎，我哋咁咧就咁咧呢隻咧就不嬲都係 anti-aging 嘅咁樣。係啊。咁但係咧今日咧我就教大家點樣用法咧，係100%局部用喺你啲斑點度。嗱。大家咧，如果咧有興趣留言嘅話咧，咦 Cindy 喺度喎 ，Cindy 都係我哋嘅支持嘅呢個 fans 嚟嘅。Cindy，hello，Airy 咁樣。好啦，嗱咁咧，嗱我咧要俾，其實我要俾2張相俾大家睇下嘅。嗱，呢個咧好明顯咧係一個我一個學生啦，咁兼且佢都係客啦。咁佢就係一聽到我講用蘋果幹細胞之後咧，嗱佢本身個斑點係咁嘅。嗱見到咧，大家見到呢度嚇，佢咧係喺佢嗰個咧呢個位嘅。咁樣大家都知道咧，呢個位呢啲實會有啊，都有啲難搞嘅。即係睇下你大
定細笪？係啦，咁樣咁咧，我最近我去完日本咧，我都發覺我黑咗。係啊，我覺得佢而家去親日本都好易曬。係咯，點解咧？去日本曬嘅。冇平時冇諗過噶嘛，但係因為去日本咧，佢竟然好似去咗泰國嘅感覺。我記得上次 Leo Sir，我一見到佢，我話咦，我以為佢去咗泰國添，點知原來佢去咗日本咁樣。嗱，你見到咧，我想講下，你 Eva 你都睇到啊，嗬，佢呢3個紅咧幾勁嘅。係啊。咁咧同埋咧，佢依笪咧，其實我話俾你聽嚇，好大笪下㗎，佢都應該有3角形，佢依個都2隻手指咁大。咁樣，咁咧就一路困惑咗佢都幾耐㗎啦，咁樣。咁好啦，噔，嗱，佢用咗蘋果幹細胞100%，咁佢發現咧2個禮拜之後咧，佢就變成咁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對比下最深色嗰個位，見唔見到？嗱，呢個好震撼㗎，其實我話俾你聽，就算有好多大牌子，佢都未必可以做到依種嘅情況。仲要係2個禮拜喎。2個禮拜就已經可以做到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佢點樣做咧？佢係甩出嚟㗎。依3粒甩咗之後咧，嗱，你對比啊，其實呢度都睇到嘅，你應該。我睇下先嚇。我幫你拎住。係啊，應該都睇到㗎啦。睇到一個深一個淺啊，大家都睇到依3個角，3個斑點。係啊。咁佢直情，你知唔知佢會有啲皮？呢個位。佢有啲啡色皮甩出嚟㗎，甩出嚟之後，咁跟住佢就淡咗。咁嗱，有一樣嘢啦，有3個字咧，我唔係好想講嘅。咁咧，除咗斑點之外咧，其實佢對咧，我哋就係話有一個客咧，佢買俾佢爹哋，佢爹哋好似係60-70歲啊。咁咧，佢爹哋就100%搽佢啲老人斑。我諗大家都知，嗱，我唔係好想咧講呢個字。貪靚。係啊，我哋都估唔到，因為我哋成日同佢講，因為佢係一支一支買㗎嘛。係啊係啊。咁咧佢話唔好同我整大支啊。總之佢用完一支咧就用一支咁樣。咁咧，但係咧佢用完之後咧，佢話佢啲老人斑係甩出嚟嘅。我諗大家都知道啦，老人斑咧其實就最大鑊一樣嘢，點解叫老人斑咧咁樣？就係因為咧，俾人個感覺你係老咗，先至會有呢啲咁嘅斑嘅。咁咧，大家咧都好怕呢樣嘢嚇。我諗咧，即係你會好驚俾人哋話，喂，哇！你啲老人斑咧，咁點解要多咗兩個字？係啊，點解會多嗰2個字嘅咧？好明顯你係歧視我啦咁樣。咁即係你會認為我老啦。係啦係啦。咁我諗呢樣嘢啊，大家都唔想噶啦，無論男抑係女咁樣。咁因為咧，我頭先講啦，佢爸爸喎，佢竟然我嚟搽嗰啲老人斑咧，佢話咧，佢係搽咗之後咧係甩㗎。啲老人斑咁樣，咁嗱呢樣嘢咧，跟住我哋個個都兩眼發光啊！即刻係啦，即刻哇咁樣，咁我上堂即刻講啦。咁呢個學生咧就係聽我講，跟住咧就自己靜雞雞啦嚇，即係我唔知佢買㗎嚇。咁咧靜雞雞就自己搽。試驗成功之後就話俾你知啦。係啦，佢試驗成功之後咧就話俾我聽。咁咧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咁嘅效果係非常好嘅2個禮拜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咧嗱，我自己建議咧。你自己買咗之後咧，尤其是嗱，如果熟嘅客咧，如果你真係有一啲咧，嗱，我都打算用㗎啦，因為咧，我發覺咧，我去完日本之後咧，我依兩邊咧啲斑咧係多咗嘅，咁樣，咁咧我就打算100%用佢，就係局部性。嗱，記住啊，有啲人咧就好貪心㗎嘛，我成塊面搽啦，我成塊面，我唔建議你局部性搽。咁樣，咁你就最好，其實最啱係咩咧？一啲老人斑，即係一塊咁樣嗰啲係咪？即係老人斑，大家都知嘅，其實一睇得出咧，佢有少少突出嚟嘅。咁咧就係我哋嗰個客咧，就係佢用完之後咧，就係甩啊，直情係甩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哋先知道原來佢可以100%用喎。咁咧就嗱呢樣嘢咧，我自己建議就係你如果用嘅話咧，你打開個蓋啦。咁咧嗱，我都示範一次啦。咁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蘋果幹細胞啦，咁樣，咁你就可以咧，嗱加少少，佢本身咧有少少咧啫喱類嘅，嗱呢個咁樣嘅，係啦，嗱佢咁樣嘅，俾大家睇下嚇。嗱，咁跟住咧，你就搽你啲斑點，嗱呢個我呢個位，呢度
因為好衰㗎，呢個位係好容易咧。係啊，依個你呢個位啊，係啊，你都可以，你即管可以試下咁樣。嗱，我自己咁講啊嚇，依句又係一樣，唔深色唔好用。唔深色唔好用。普通料嘅話咧，用 B3得啦。哦。即係咧，你咧嗰啲即係話啲人係啊，即係你咧唔嚴嚴重唔好用啊，無謂嘥咗個蘋果幹細胞。因為咧佢咧係對好深色嘅斑點咧，尤其是老人斑嗰啲咪好深色嘅。係啦，如果你突出嚟嘅話咧，咁你就咁樣100%用佢。咁樣，我打算咧就係搽依啲位啦，咁樣啦。咁仲有咧就係、我今次去日本咧，咁啊有個朋友咧，佢啲手啊，嗱我諗咧大家可能依度咧就成日會搽嘢啦，我咩都搽啦，唔理咁多咁樣。咁但係可能有時咧啲手咧就忽略咗，咁咧啲手一忽略咗之後咧，咁咧你就會好彩我都冇乜嚇，咁咧忽略咗之後咧，你就會咧可能咧會出咗一啲即係係啦。咁咧佢咧就係都係同我買咗一支，我睇下佢，我都叫佢幫我影啲前後相。咁呢啲咪隻手都要搽啲防曬咯，會好啲喎。啊，梗係啦，其實就隻手都係要保養嘅。我諗有聽過我之前講嗰個隻手用保骨之分就知㗎啦。咁樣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琴日就去做指甲啦，咁我都中意做指甲啦，大家都知。咁咧就嗰個人都同我講，佢話你隻手好似幼嫩咗好多，我自己都覺喎。咁樣，咁咧另外咧就係、是、因為嗰個情況咧就係、是嗰個朋友嗰隻手都有啲斑啦，咁佢就係話佢都買咗我支蘋果幹細胞自己用啦，局部性搽啦，咁咧我咁樣嘅情況咧，我自己咧都依幾日咧，我自己搽防曬。咁咧我咧都依幾日咧，因為呢個你知啦，依幾日都今日就唔同啦，今日落雨。咁依幾日咧，大家都會即係喺我哋嘅香港嘅夏天嚟講，就應該係好曬下嘅。咁我就即刻咧將我面嗰個防曬搽完之後咧，我都即刻搽翻個手啊。咁你搽咗咁多好嘢，梗係要搽翻啲防曬啦。咁同埋因為咧，我喺日本咧，我的確就曬黑咗啦。基本上係去雲南嗰陣時已經曬黑，跟住再去日本又再黑。咁咧我咧就即刻溝咗支雙煞美白雙煞。嗱，而家預告下個禮拜我就教大家做嚇美白雙煞咧，就即刻搽塊面咁樣啦，咁咧跟住咧我都即刻搽埋隻手啦。咁我就發現點咧？我隻手白咗，依度唔白。你有冇睇到啊？有啊有。睇到啊！依度咧，我發覺我依度好似白過依度啊！攞你依度都睇到啊，係嘛？依度白啊！我就係搽咗依度咯。咁樣我諗我今晚都要搽埋依啲位啊！咁啊，你哋唔好話 Miss 做咩咁貪靚啊嚇！做得我哋呢行就一定要貪靚啊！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嗱，記住打優惠啦，尤其是新朋友啦，未試過用蘋果幹細胞嘅話咧，咁咧你就可以打優惠啦。咁樣留言關鍵字啊，記住今日唔好打配方嚇，打配方係冇配方㗎。咁樣，咁另外咧就係嗱，我哋咧最近咧我哋就有個玫瑰節嚇，咁咧如果大家咧我都講下，呢個咧我哋係再徇眾要求咧，再延遲嗰個優惠嘅，咁咧我都同大家講啦。我哋呢個玫瑰節咧，其實係有嘅套裝嘅。咁啊，講明玫瑰節咧，就一定係一啲玫瑰系列㗎啦。咁我哋有幾個系列嘅，如果大家打優惠咧，就可以攞到我哋呢個玫瑰節嘅優惠，全部都會有呢個玫瑰嘅。嗱，中意買一個叫做本身嘅一個簡易版嘅，即係就咁買翻去用嘅咧。咁你可以，我哋有幾個套裝啦，有依個啦，依個我哋 Scoring 7好耐㗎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依個，因為我哋都好黃牌。係啊，咁樣，咁另外咧，係啊，咁咧另外咧就有我哋呢個 Premier Rose 呢個咧同埋 Wild Rose 咧，咁呢兩個都係我哋黃牌嚟嘅，賣咗好耐。咁咧亦都效果好好用嘅。咁最主要就係佢裏面加咧我哋嘅玫瑰精油嘅，咁樣啦。亦都有玫瑰精油啦。係啦，咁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就打 Rose 咧，就可以攞到睇到我哋有幾多。咁另外我哋最受歡迎就係我哋呢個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好明顯嚇，我哋有我哋嘅
白玫瑰精油啦，呢個 Rose Auto 精油啦。同埋呢個 Rose Absolute 嘅精油嘅，但係而家呢個特價咧係非常抵啊嚇，買一送一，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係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今次咧我去日本咧，我知 Rose Auto 我都帶咗去啊，咁我就點嗰啲衫，咁令到我朝頭早咧一出去玩嘅時候咧，我就有一好香好舒服嘅一種玫瑰味嚇，咁咧我哋講咧係好奢侈嘅一樣嘢。幾時帶住玫瑰去旅行啊？係啊，帶住玫瑰去旅行嚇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打 Rose 咁就可以攞到我哋嘅優惠啦，同埋睇裡面有好多唔同嘅套裝嘅。如果有興趣嘅咧，就可以打 Rose 啦咁樣。咁另外咧，點解打 IFA 咧？咁樣我哋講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教緊 POT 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咧最新嘅 IFA 班咧。我哋就嚟開啦，我哋喺7月就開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咧睇一睇我哋嗰個打 IFA，睇詳細裡面嘅細節。咁咧就呢個 IFA 咧，基本上我哋已經教好多年啦。咁咧就大家即係譬如話，如果對精油係有興趣啦，想入行啦，想做香薰治療師嘅話咧，咁咧你就可以打 IFA 咧，了解下我哋呢個課程嘅一個優惠啦。咁樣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可以打呢啲關鍵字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個 IFA 咧會送多一個 DIY 嘅課程嘅。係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呢個咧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嘟入去咧，其實已經可以有好多叫做唔同嘅優惠啊。你個課程係點樣啊？或者你可想諮詢我哋嘅同事啊，例如 Eva 咁樣啊，咁咧你就可以打 IFA 咧，就睇嗰個詳情啦。咁樣，咁咧就呢度咧我都想講翻少少啦。如果大家打優惠嘅話咧，其實咧嗱，呢幅圖咧我已經問準咗本身嗰個人嘅，咁咧佢咧就肯犧牲啦，俾我將呢幅圖。如果大家想睇嘅對比，因為咧你現場可能睇唔到好清楚啊，咁樣如果大家咧想睇嗰幅圖嘅對比咧，咁咧就可以打個關鍵字咧，就可以攞到呢幅圖嘅。咁樣，咁就可以睇到2個禮拜就已經咁神奇啦，咁樣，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試一試咧，100% 用呢個蘋果幹細胞啊嚇，咁樣。咁今日咧我哋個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樣睇下有冇人問嘢先。咁啊，通常啲人咧都係不停優惠㗎啦，優惠啊嚇，尤其是新朋友，因為新朋友咧可能咧佢都好怕溝嘢嘅。因為有好多新朋友咧，哎呀我都唔識啊，要買咁多嘢啊，成日呢時嗰啲嘢都好鬼複雜啊咁樣啦。咁咧我話俾你聽，依個你只要買一支，咁你就已經可以發揮你嗰個效果啦。咁樣，咁啊尤其是對一啲好頑固嘅色斑咧，咁我自己覺得你已經試咗好多嘢啦。咁咧其實我哋呢支蘋果幹細胞咧係百幾蚊嘅啫，百幾蚊嘅啫。咁咧每一次用一滴咧，其實你可以用2個月嘅。起碼用2個月，咁你就可以睇到嗰個真實嘅效果啊，好過你去打斑。係啦，咁樣。咁但係我要講一講先嚇，局部性用嘅啫，局部性咁樣咧就唔好全面用啦，因為咧全面用你都唔化算。因為全面用咧，你可能用幾日，係啦，局部性好似我1點2點咁樣點落啲斑。試咗啲斑嗰個效果先。係啦，咁同埋一樣嘢我都建議啦，你一做呢個過程之中，你一定要搽防曬嚇，唔好諗住咧。如果你唔搽防曬咧，你就唔好買啦，真係你唔搽防曬唔好買，因為咧，當你咧對個色斑去調節嘅時候咧，咁咧你一邊調節個色斑，你一邊咧又再將個紫外線去刺激個色斑咧，咁係冇用嘅。所以你一定要搽防曬。如果你唔搽防曬咧，你係最好唔好買。我都建議嚇。咁咧同埋咧，我打算咧，因為我諗大家都睇到我呢度咧，不嬲有少疤痕。咁我諗住咧，依個蘋果幹細胞睇下我會唔會修復疤100%咧，搽依個位咧，睇下我啲疤痕咧。應該可能都有少少幫助咁咯。咁因為我頭先啱啱睇到啊嘛，係喎，我呢度喎，咁樣好似鼻涕咁樣，依達咁，好耐㗎咯，依達都搞唔掂啊！試下睇下蘋果幹細胞100%咧。咁你唔講唔覺嘅？唔講唔覺咩？係啊。唔會啊，都咩㗎，都有㗎，係啊。咁樣好啦，咁咧今日差唔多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就打啲關鍵字咯喎嚇，IFA 啦、Rose 啦，咁
咁同埋優惠，咁咧就去攞我哋嘅蘋果幹細胞啦。咁樣，咁如果有啲咩情況咧，即係譬如再深入啲咧，咁我哋其實可以揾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咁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啦，咁我哋都會盡快咧回答你嘅問題嘅，咁樣。OK，咁今日差唔多啦，嗱，記住我預告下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會美白雙煞。咁咧就呢隻我自己覺得，我用咗2-3日之後，我自己覺得已經咧嗰個即係個膚色咧係亮白咗。係啊，亮白咗，因為之前咧真係有少少黑黑地嘅。個個去完旅行翻嚟都覺得真係黑黑地。係啊，即係冇辦法啦，因為咧唔覺嘅咁樣啦。因為你喺香港咧，匿喺啲石屎森林啊，咁你起碼8個鐘就係喺呢個室內。仲要出咗去咁開心咧，都但係你去到之後咧，你一拎個手機出嚟，你就發現，哎呀，今日行咗1萬步啊！係啊，係去旅行先至可以實現呢1萬步。喺香港咧係完全唔會喎，因為香港你知就多數搭車啦，係啊，好少行路嘅咁樣。咁好啦，咁今日我哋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打優惠啦。咁樣買我哋嘅蘋果幹細胞啦。問嘢一天可以搽幾多次喎？哇 Jessie， 我覺得咧唔好貪心，一日1次就得啦。因為咧我嗰個係啦，夜晚嗰次，因為咧我哋呢個同學仔咧，佢都係1日1次咋，2個禮拜即係搽14次咋。咁樣唔好心急，唔好心急。咁咧等佢慢慢喺裡面咧調節你，因為蘋果幹細胞咧其實係對個母細胞有好好嘅作用嘅。咁咧所以咧佢係將你嘅細胞年輕化。咁所以點解話對老人班我要細聲啲？對老人班有呢個幫助咧，就係因為佢可以將你嘅細胞老化嘅過程咧，佢可以幫你年輕化咁樣。咁所以咧呢樣嘢我自己覺得就個效果係好好，同埋咧你如果用咗之後你有少少甩皮係正常嘅喎。咁甩皮正常㗎，甩皮咧佢會甩咗你啲啡色嘅物質出嚟嘅咁樣。咁所以但係佢甩皮咧你就唔好揀扯喎，你由佢自然甩。咁樣，咁咧佢咧就2個禮拜度，佢就會甩淡咗。咁你可以繼續用嘅，希望咧佢將個底層嗰啲咧再更加係啦咁樣，咁你就可以做到個效果噶啦咁樣。睇下先，哇！一天好多人攞優惠喎，攞 Rose 喎咁樣。哇嚇，都幾多嚇咁快？好啦，嗱，今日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可以留言啦。咁我哋就會呢個喺盡快咧就回覆你嘅啦。咁樣，咁今日就拜拜咯，拜拜。